擺市中心處，你都係兩個保留嘅。我哋買翻自己啲車公司都會保留嘅。應該係嘅。係咪交唔得啊？好多個手機嘅同下36咁，呢個值得查都唔係樓下咁啊，車開。頭先仲有個女神 Q 喺度嘅，頭先有個神 Q 唔知咩，不過咁你見到神 Q 啊，見到大同我呢個同手。我唔喐啊！我唔喐，都唔好喐。我教咗教咗乜嘢？喺到達前提早集中。因為只限車頭受影響。哦，係啊，可能係816唔錯啦。即係因為都唔係未試過嘅，真係。因為咧，通常呢部車咧就係依方難收嘅呢部車啦。有人冇？正常啦。對面到咗人嘅呢架，呢個係92啊！琴日冇見過啲運動車啊？琴日係啊。琴日先追依架，依家係啊，琴日依家架車。頭先我要頂閘添，頭先我係啊，樓下滿晒嘅。我仲以為假頂閘。哇！惹人跌機，惹人跌機。正常啦，呢款車。唔係頭先咧有個手機咧跌咗我隻腳到，初冇隻腳。咁大喎！係啊，左腳啊。真㗎。其實呢款車手主要睇到冷靜，係嘅話變碌車。而家啲司機做啲 scan 有時會咗行下車，好彩因為咧我企樓咧有咩事情係企唔中，俾人就逼人行下車。諗下咁多機會啊！呢個係叫做行下車。係可以叫人收機，如果佢覺得壓力大嘅，我呢因為其實咧係如果司機係快嘅，咁就個車停啦，即係除咗型之外。可以啊，嚇？你都咪地鐵咯，今日不過我順呢單就要走，離開一陣先，再睇夜晚嘅時候。我夜晚就我未影啫，多到冇影。我第一轉食飯。佢做 check 咗我幾耐㗎？佢係咪做到夜晚嘅？理論上應該唔會6點幾好似仲做緊。你應該都係全日車啦，係咪？係全日。依家你好明顯全日啦，尋日都用唔到油。
即係雖然尋日有成功啫，尋日流車咧。1500開，1500開，計4聲5日。邊個講157開嘅？我計4聲5日開。158。本來係要做到啲都遲咗一定會遲㗎啦，你多咗人。係啊。可能遲邊個有成日係講？有幾多個有鐘啊？7開出。158差唔多啦。維俊苑啊，下一站。同埋佢其實一定會快嘅。係咪又要嚟多次長嘅？嚇？間接頭先有10幾個人嘅嗰個。幾個人企喺度哦。不過就要睇天氣啦，因為好似落緊落。唔再俾4個碼，4寫高啊！佢重點係睇埋天氣。你唔知佢幾時落？睇又嚟啦嘛？係咪又？唔係啊！你睇個天陰陰地，勾緊個盤，不過最好睇。頭先唔係咁多咩？係頭先嘅最多，今次冇有個噏10個內啦，嗰邊對面嗰邊啊，因為嗰啲例牌靚位嚟嘅。好彩我部機睇到部機先。他完全嗰啲講到啫嘛，即係邊個講冇啲人車最中間嗰部有啲對出開出，啱，因為冇打開。係咯，其實我都冇親開出。即係覺得嗰啲感受好興奮，不過打車仔我聽到想講咧，當有啲人嘈嘅時候，有啲人嘈嘅時候咧，有第二條線嘅司機咧就出多條條喺公路度行慢，跟住撳咗10幾次嗰個咩冇前進方向，點知即係嗰啲阿嬸聽唔到喺樓下，跟住一到慢車一路叫佢收掣，叫到阿嬸咧723有次嗰個收工慢。呢個好似有個，你係咩啊？佢哋好似有個你嗰個 I G 唔方便，自己擺咗條呢個我應該最出我家就431嗰次都輪唔到，係啊，我冇去，我都冇。我去咗嚟嘅。我見呢架當時呢個即係快車本上，快車本上，所以你計啲咩樣板啊，其實整嘅先會樣板，即係其實可以做一個站跟住整佢入站，不過我哋兩個人攞晒。我即係我諗翻你幾個啲嘅錯呢一次係我唔一時揸，可能我細個就係我哋呢個到時我咦？你大個開呢架咩係開篷巴士？我唔係要緊，係啊，呢架咩開篷巴士？嗰個係4咯，4又係一個，因為佢嗰個係全開頂嚟嘅嗰架。唔係，咁有成都梗係有差佬啦。有成我唔教啦，唔教得出。你可以收而家又冧咗機。呢個唔係我哋，唔知邊個。我諗係好千走啊之類，咩係揾出嚟出發？好。係咪因為嗰啲叫 cat 啲質嗰度冧？應該因為係咯，行翻先得㗎，唔緊要，十分鐘好彩頭段嗰度冇乜事嘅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之後遇到哇，搭佢係啊，見到嗰啲 blue tag 嗰啲應該係
full check 嘅但係我部機試過打到係咪好多人？唔知係咪黐得唔好得嗰啲劇嗰啲質素？食咩嘢咧？好彩我教咗個3蚊。唔緊要，我翻去用個 cap 即刻咗個跌咗個OK。睇我睇唔睇到嗰個對焦嗰啲字幕？可以撳埋對焦喎。有時啊，最近先阿成係咪有啲叫啊？唔知咧，到轉站咯喎。係啊，竟然叫，睇你哋啲人係咪係咪第二個啊？到啊！你係咪 MV 966啊？我唔係，我係 LOK 嚟㗎 ，LOK 巴士。你唔好揾，唔係我冇 YouTube。我哋落 R 牌啊 ！R 咩啊？R 咩牌啊？我要攞部機。R 咩事？R 咩事？R 牌？R 咩事？R 咩事？R 咩事啊？6 R。R。